大家好，再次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次再次同大家係做一個手錶嘅開箱啦。咁今次呢個牌子呢，就係叫一個奧杜嘅品牌。咁呢，可以喺翻佢嗰個淘寶嘅官方網頁呢，就可以睇得翻佢個手錶嘅資訊。咁今次呢個係一個新推出嘅系列啦。咁啊，佢叫咗個時間之門。咁就係一個3針，但係佢會有一個比較特別嘅24小時顯示。咁佢會有幾個顏色嘅。咁啊，俾咗少少官方嘅資料，大家睇下先嚇。咁佢會有2個材質啦，你可以選擇鈦金啦，或者係選擇鋼啦。不過佢會有配色限制，呢個就有少少唔係咁好啦。我覺得呢一方面，官方可以做得好啲。咁配置方面啦，咁其實佢有幾個可以揀。標準配置佢係會有一個密封底蓋啦，咁基本升級一個透明底蓋啦，或者係定製一啲有雕花紋嘅自動陀都可以係做到，或者再高級啲嘅，咁佢可以機芯做一個打磨。咁個品牌嘅背景呢，其實就係呢一個孔雀旗下嘅一個主打年青人路線嘅一個牌子啦，咁所以佢會有一個比較平嘅價錢，可以玩到一啲自家機芯同埋特色啲嘅功能嘅手錶。咁佢有幾個顏色啦，主要有4個。咁有興趣大家可以上翻去佢嗰個官網嘅淘寶店，咁就呢一個 Autoband 奧杜品牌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同大家做翻個開箱先。咁就今日啱啱新鮮收到，咁我自己都係啱啱即刻留翻嚟同大家開箱。咁呢個牌子我自己本身都係第一次去到購入啦。咁就最主要都係睇到一啲 YouTube 嘅介紹，咁就一個比較特色啲嘅手錶，咁又價錢亦都唔算貴啦。咁我買嘅時候係有一個預購優惠嘅，就2888蚊人民幣，咁而家好似應該係3000幾人民幣嘅。咁就另外我係會做咗一個透背，咁啊方便大家睇到個機芯。咁就有一個卡啦，咁啊有少少介紹翻佢自己官方嘅資料嘅。好，都幾有誠意喎！佢個外包裝嘅紙盒都係佢自己揾人印刷，雖然唔係啲咩特別嘅成本啊。好，咁呢一個係正式嘅手錶嗰個箱啦。咁就都係一個好標準嘅紙盒啦。咁就一個類似旅行式嘅錶盒。咁睇下仲有啲咩先？咁就我相信應該呢啲係類似保養證說明書嘅嘢啦，都係一啲好基本嘅紙盒包裝啦。咁2-3千蚊都唔可以太高要求。不過個機芯我有啲期待，因為近年其實大家有睇國內手錶嘅動向呢，其實孔雀佢做嘅嘢最近都幾厲害。例如佢會有呢一個雙球體陀飛輪啦、中心陀飛輪啦，咁嘅價錢都係好親民。咁呢個係啦，就係手錶基本嗰個配置嘅資料啦，手錶嘅型號名稱啦，咁佢用到嘅材質啦、防水嘅級數啦、尺寸啦、機芯資料。咁另外呢一張呢，呢個應該係屬於保養書嘅物體啦，應該就好。咁呢啲我哋擺翻埋佢先。事不宜遲啦，大家打開個手錶睇下先。今次我買嘅呢係一個紫色。
咁就一個快拆式嘅皮帶啦，都係請勿試佩戴嘅。咁但係佢又包實咗個錶頭喎，咁唔理啦，我哋都照拆開咗嚟睇咗先。咁就拍得唔係咁好，大家多多包涵下，因為都係一剔過嘅，因為開箱片。咁嗰個機芯啦，咁稍後會喺片尾咧就補翻啲相俾大家睇，因為可能影片就唔係咁清晰。咁佢都係類似一啲 skeleton 咁樣咯，一個比較鏤空少少嘅機芯，咁就上鏈嘅感覺都幾順滑嘅。咁佢個特別之處喺邊度咧？佢就係一隻3針錶，但係佢會有個24小時嘅顯示功能。咁24小時一般都可能會另外都有一個 sub-dial 啦，咁有一支指針去話俾你聽，而家實質係日頭嘅幾多點或者夜晚幾多點。咁但係佢呢個咧就會喺個 index 入邊，佢有一個類似三文治咁樣嘅形式，入邊佢會有一個盤嘅。咁佢就會顯示翻究竟而家係日頭啊定係夜晚，好似而家佢而家顯示咁樣啦，0至到11點，咁呢個好明顯就係播翻凌晨至到早上嘅時間啦。咁另外佢嗰個設計咧，時間之門就係呢一個位置，佢會有一個類似鎖匙嘅物體咧，咁佢就會撥動一個系統啦，咁就會跳中間呢個盤嘅，咁就一個紫色嘅錶盤啦。咁佢個錶殼我都覺得其實做得幾好，即係佢本身雖然係全鏡鋼式嘅拋光啦，但係佢都有翻啲層次，就唔係話一般普通嘅我哋叫筒殼啦，即係最基本可能好多代工廠都能夠買得到嘅。咁因為可能佢本身孔雀都有翻咁上下規模啦喺國內，咁變相佢做嘅工藝都可能會比一般小品牌會做得翻好少少。咁就一格拉出咧，都係呢一個調時間啦。咁佢會有停秒功能嘅，咁就同大家顯示翻佢嗰個時間跳動嗰個盤嗰個功能啦。咁咪一路校佢個時間啦。而家係夜晚8點啦，雖然朝頭早8點9點，好去到中午11點啦。咁佢將近12點嘅時間，應該佢就會跳嘅。佢下邊嗰個盤冇錯啦。咁就而家變咗係一個中午嘅時間咯。咁佢就做到一個24小時效果顯示嘅功能嘅。咁就呢一個牌子會做到呢一樣嘢，咁頭先都提及過啦。咁當然係受惠於佢自己本身母公司係一個比較龐大嘅手錶製造廠啦。咁同埋呢個功能喺其他牌子印象中都比較少見到。咁手錶基本上嘅操作就係咁樣。咁佢個 dial 咧就會有少少類似窩落去，咁入邊就會有翻啲類似雕花嘅膠絲咁樣嘅紋路啦。咁就一個壓紋式嘅，應該我相信類似牛皮咁嘅皮帶啦。咁就上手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手腕咧就偏細嘅，大概15.5 cm 左右啦。咁就上手個效果咧，偏細少少嘅錶，我自己就會比較好睇嘅。咁就39mm 嘅效果就會係咁樣。咁呢個就會係一個鋼殼啦。咁其實我都查詢過，可唔可以嚟話我加錢去轉其他？例如話佢有鈦金屬咧，但係就好可惜就冇啦。佢純粹如果你想 upsell 嘅話咧，只能夠喺呢一個 case back 啦，即係個背透殼啦，或者係個機芯嗰個陀或者入邊嘅打磨上邊會有其他嘅選項啦。咁今次開箱嘅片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就多謝大家嘅收看，拜拜。